唔好再買嗰啲急凍生蠔啦。咁食完呢一次生蠔之後，出到呢一條片，希望冇食物中毒啦。大家好啊！咁近排呢，都唔係話近排噶啦，流行咗一段時間嘅，叫嗰啲即食日本生蠔啊。咁我就上咗 HKTV Mall 買咗2盒試下佢咩料啦。一款呢就78蚊，第二款呢就128蚊2包啊！哇，死唔死啊！如果一包難食嘅話，仲要食2包喎，點搞？咁呢2款生蠔送到嚟嘅時候呢，都係好硬嘅，都係雪到硬晒咁樣。咁我就放喺雪櫃入邊自然解凍啦。咁大概放咗喺雪櫃5個鐘頭左右啦。咁攞翻出嚟試下佢先。咁最貴嗰盒啊，128蚊2包嗰款生蠔呢，出晒水啊！哇，拍片嗰時我都皺晒眉頭啊！唔係啊，玩啲咁嘅嘢。咁個包裝都係啦，標榜住可以生食用嘅。咁最緊要睇下有冇簡體字啊。咁而第二款圓形包裝嗰款呢，我好似印象中喺 AEON 見過嘅。呢一款呢就望落去冇咁服啦，咁都係啦，出晒水咁樣，好似泥水咁嘅款啊。呢一盒呢就78蚊，有11隻蠔啊，11隻生蠔。咁打開呢盒生蠔啦，咁聞到好重嘅蠔味嘅，係好似打邊爐嗰隻生蠔嘅味道啊，即係好似美國桶蠔嗰隻味道啊。咁啊，絕對唔係話新鮮嗰隻生蠔嘅味道啊。咁呢一盒呢，平均都要7蚊一隻啦，7蚊一隻生蠔。佢呢一款呢，11隻蠔入邊呢，每一隻蠔呢都好飽滿啊，隻隻都好飽滿嘅。試下先。講到味道仲有口感呢，係有啲奇怪嘅。佢完全係冇海水嗰隻鹹鮮味道啊，亦都冇入口好爽脆嗰種感覺啊。咁佢入口係幾 creamy 嘅，佢嘅質地都比較黏嘅，食到少少奶香嘅味道咯。總之一句講晒啦，滑潺潺嘅感覺啦，就唔似係食新鮮生蠔嘅感覺噶啦。如果要追求呢食新鮮生蠔嘅感覺呢，呢一款呢或者後面嗰款啊，都一定係唔啱你噶啦。我就試下點咗個豉油食，會唔會更加好食，或者對佢改觀啦？都唔會喎。其實點咗仲有未點呢個感覺都差唔多噶啦。我反而覺得唔點呢冇咁鹹啊，點咗更加難食啊。咁睇完呢條影片啦，咁真係買呢啲急凍網上嘅生蠔呢，真係要三思而後行喎。有機會係買中嗰啲瀉藥啊，或者唔新鮮嘅生蠔呢，哇，食到肚屙都唔出奇。好啦，咁即刻硬住頭皮試埋第二款啦。咁第二款呢，就128蚊2包啊，每包呢都有6隻生蠔，3、4、5、6都有6隻喎。佢都唔使用蠔刀開，一撬就撬開咗。呢個用手呢都剝得開。雖然佢要開晒啲蠔俾你啊，咁但係望下啲肉質先，就比起啱啱第一款嗰款生蠔呢嘅肉啊比較削啊，更加細隻啊，縮晒水咁嘅款。個味道啊或者質感呢，同啱啱嗰款都差唔多噶啦，都係滑潺潺啊嘅感覺。唯獨一樣嘢就係呢一款就比較削咯，啱啱嗰款就好飽滿噶啦。第一款呢就食落去好飽，個肚都飽埋。咁第二款就其實6隻都唔係話好多啊。時間關係啦，就所有蠔剝開晒。哇，佢啲殼好碎喎，好容易剝得開啊。咁呢一款生蠔呢，我就食咗5隻啊。咁因為冇咁飽滿啊，容易食啲。咁其中一隻啦，攞到上手，哇，嗰種味道怪怪地咁樣，哇，真係食唔落啊。望落去呢，嘅色水已經唔對路啊。咁我啲冒險精神呢，即刻收翻埋先，咁唔好揾命搏啊嘛。咁後尾啊，我上網睇翻呢一款生蠔嘅留言啦，哇，嚇死人喎！又話屙又話嘔，之後有啲發燒添。
原本呢仲想有剩嘅生蠔啊攞嚟煲粥咁樣，但係算啦，見到呢啲留言咁誇張，又話會發燒，咁我都驚食物中毒噶嘛。好啦，咁呢一集冒險咁開箱嚟到呢度啦，咁大家中意呢個頻道呢，可以讚好或者訂閱分享出去啊。咁呢一款生蠔呢，自己可以唔食啊，但係必須啊送俾你最好嘅朋友食。好啦，呢一集嚟到呢度，拜拜。